真誠嘅人打你死啫。你唔問下我，點解帶邊出去買？因為我窮冇錢咯，你係貪心，人哋有嘅要有。喂，係你應承我嘅，如果我考到合格，你會買咗大蛋糕俾我㗎。講嗰啲嘢唔算數，又冇口齒，咁我先偷邊出去買啊嘛。你考試呢條八卦？喂，59分爭1分啫喎，1分你同我計，我咁勤力。你而家講幾日嚟同我計係咪啊？嚇？我點啊？我摸咗，誒有醫生同後，呢個廁所你真係屙啊？開啦！可以好啊。吹乜鬼啊吹！認你我唔出啫。有啲點啊？我唔係冇口齒，嗰個大蛋糕咧我買咗㗎，點知你拍埋啲唔生嘅，所以搶人錢，我嬲得滯，踢咗佢落街。係啊，唔好再買起嘢嚟啦，要冇得制品。我真唔知你講乜。明明係想騙佢㗎，打開又唔認，口是心非。我係咁㗎，你哋一聽話，我就係咁口是心非。邊個點會知道？其實自己都係一個口是心非嘅人，而阿媽就更加清楚呢個底持續佢，所以阿媽擔心。俾天恩一生只喊過2次，第一次。